今日約咗參鄉知名嘅博主啦，嗱就係呢個房產博主，我哋黃老師啦，嚟到南潲呢邊啦，黃老師介紹下今日點解要介紹呢間屋啊？呢個咧係全新裝修嘅，而且佢實用率去到200%，每一層都係贈送嘅，而且佢個花園咧成8方噶，可以睇一睇。咁我哋黃老師再介紹下先啦，因為呢個南潲呢邊咧，咁佢門口呢邊可以停翻2部車嘅喎，而且單邊位唯一一套啊，前嚟出售嘅。咁佢門口呢邊咧，嗱，據黃老師介紹啊，仲有我哋嘅羅漢松喎，家有羅漢松啊，你買咗呢度一世都唔怕窮啦，係啦。開頭一上啊，步步高升啊。係啦，好。咁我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南潲嘅內部啦。哇，黃老師，你間屋真係好大喎，個花園啊！係啊，個花園成8方噶，去睇睇，而且咧佢裝埋修嘅話咧，使咗成8萬嘅。我睇下，哇，呢度呢個地板啊，都使咗唔少錢嘅啊，同埋嗰啲鵝卵石啊，呢啲嗰啲花花草草啊，哇，睇下幾靚。同埋當時呢個設計理念咧都係符合依家嘅現代人嘅啦，現代依家嗰啲現代裝修嘅，所以個裝修嘅咧風格咧非常之好嘅，而且咧就全新裝修係未入住過嘅。聽講呢間屋嘅裝修咧都花咗重金去打造喎，咁使咗幾錢咧？使咗成8萬嘅咯，同埋佢全屋嘅一個美的風管機，同埋一個西門子嘅，仲有一個老闆店嘅一個電器啊，同埋全屋嘅一個全屋定制櫃，所以咧拎包你就可以入住噶，真係拎個包就入住噶啦。係咯，咁佢呢度咧再講翻啦，咁喺呢個位置呢邊咧，如果買咗間單邊位咁佢花園大，咁喺呢度成間屋喺呢度 BBQ 喺度家庭聚餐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咁佢嘅負一樓呢邊咧，仲會有我哋嘅 KTV 房啦，地下室呢邊可以喺呢度唱下 K 都係非常之寫意嘅喎。佢嘅負一層係完全贈送嘅，唔計享房產證面積嘅，所以個稅率去到420平方嘅，所以嘅話咧買低佢，攞低佢。冇錯啦，咁講翻啦，咁佢個面積係幾大嘅？佢嘅佔地係221.7嘅，咁佢嘅建築咧去240嘅，咁實用率咧係200%咁嘅。哇，呢個使用率真係好高啦換着喺香港呢邊啦我相信觀眾嘅朋友喺呢邊喺香港絕對係一個豪宅嘅一個標誌性啦，退休養老非常之好噶，呢度大多數都係港澳人士住嘅。冇錯啦，咁喺我哋南潲呢邊咧，去到我哋大潤發啦、順昌啦去到我哋嘅珠海啦去大潤發5分鐘嘅時間揸車去到啦，去到我哋嘅珠海咧25分鐘去到三寶，30分鐘嘅話就去到我哋嘅珠海市區啦。翻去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咁你港車北上嚟到呢個咧都係1小時嘅時間啦。喺我哋呢度咧去到港珠澳大橋35分鐘嘅時間，所以交通呢邊非常之方便啦。係啦，最緊要係全新裝修，你唔使擔心裝修嗰啲質量全部都係品牌嘅。冇錯啦，咁佢總共有幾多間房嘅咩？一共係5間房嘅，1樓有長者房嘅，2樓係2個透間，3樓2個透間嘅，咁即係廁所嗰啲就唔使擔心噶啦，全部都係透間嘅。係咁講翻啦，咁呢間屋黃老師啦，使咗咁多錢去裝修落咗咁多本錢，咁依家賣緊幾錢咧？430萬嘅，個睇啱咧可以傾。哇，430萬啦，即係買呢啲別墅，其實咧俾幾十萬嘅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嘅啫。月供咧都係幾千蚊嘅啫，就可以攞低一套咁靚嘅別墅喎。今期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多謝黃老師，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